張記餅打俾阿 Donald Trump 咯。你俾嗰5隻，我諗咗4個禮拜，你而家突然間叫我諗一首歌，屋企人點樣睇你做奸角㗎？冇眼睇。唔好信佢啊！我小心啊，阿婆！佢喺隔離嘅話咧，佢講你馬一隻一撈機上面啲石碌落嚟啊，點知計錯數啊？啲石碌多咗啊，真係擁埋咗咁滯啊！已經22蚊搭車啦，咁得嘅，有心有力嘅。如果喺子成咧咁多個電視角色裏邊咧，雖然好難去揀啦，真係要揀。對你嚟講未必係可能最紅嗰個㗎。對你嚟講，你覺得最有感覺或者最有意義嘅？你講最有意義啊？即係對你自己咋？即係唔係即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問題啊？你可能最喜歡或者最覺得做過呢個角色咧都算冇咩遺憾啊，即係咁嗰啲啊。如果唔係純從角色上邊帶俾你嘅反思，而係從你經歷拍攝嗰個過程裏邊咧，就係有2個角色嘅。係一個就係烈火雄心，一個就係封神榜。好啊，咁烈火雄心先啦。點解咧？烈火雄心係好辛苦嘅套戲，要有好多打戲咧。我做最奸嗰個，我做古天樂嘅大佬。咁但係我個女朋友係梁琤，咁但係後尾古天樂。即係梁琤就去當然我呢啲永遠都係做啲主角嗰啲側邊嗰啲前度啊，成，所以最終佢係同古天樂一齊嘅。但係個過程裏邊，我又5度強姦佢啦，迷姦佢啦，跟住我同古仔有好多場打都唔重點，喺火場打嗰個先重點，熱死人。不單熱，同埋你啲位要好準，真係放緊火側邊。咁你過少少你都辣着㗎，差唔多。咁係好，同埋喺好炎熱嘅夏天，我覺得而家呢個年歲我已經做唔到呢樣嘢，係好辛苦。冇試過暈低係嘛？差唔多，真係好正常。同佢打係差唔多。同埋咧，你要明咧，好奇怪嘅，香港咧，即係拍電視劇咧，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㗎嘛。咁你仲要係呢啲咁辛苦嘅劇咧，喂！真係揾命搏嘅啫喎！係啊，我仲記得有一場，哇，好辛苦！嗰場講山泥傾瀉，差唔多結尾㗎啦。咁我同李珊珊仲有邊個唔記得咗，就逃走定係我又係綁架佢定唔知點啊？我哋去到一個木屋嗰度，咁點知突然間落大雨，咁咧 suppose 個劇情講係冧山泥擲住間屋㗎。咁我哋嗰時真係拍冧山泥嘅，唔係畫上去嘅。我哋喺間屋仔裏邊 set 咗好多個細機，跟住咧一隻一撈機上面啲石碌落嚟啊！點知計錯數啊！啲石碌多咗啊！真係擁埋咗咁滯啊！好驚啊！成間石屋推爛咗啊！咁我哋咪焗咗喺入邊咯。幾耐啊？都一段時間。嗰個，但係我有啲覺得生命即係危在旦夕嘅感覺。我死梗啊！你聽到啲轟轟轟轟，我有啲咩密室幽閉恐懼症㗎。哇！咁你驚啊？真係咪？好驚嘅嗰啲，又加埋啲泥啊嗰時。係，但係嗰陣時驚啫。但係諗翻轉頭原來你身為演員，你都希望經歷唔同嘢，唔通下下文戲好玩嘅。咁你經歷過又打又火又山泥傾瀉。烈火雄心係咁封神榜就更加啦。係點啊？你要黐嘅嘢全部黐晒上身咯。即係我頭套不特止黐眉黐大胡簾，着件大嘅衫，仲我要上個凌霄閣啊！凌霄即係我哋叫凌霄閣就係即係嗰個平天觀啊，好重係不鏽鋼，但係要食位淨係食嗰個計心位，咁即係變咗我頭唔可以喐啦。即係我做戲就算幾大，辛苦點樣都好，你個頭永遠都係咁，因為你一喐咧，你個頭套扯落嚟。咁又喺最凍嘅時候，酒池肉林，啲水你以為暖㗎，唔係凍嘅 ，sorry， 喺冬天，以為好傻係嘛？係咯，跟住仲要去試過翻去韶關拍萬馬奔騰，我已經唔識騎馬㗎啦。係咯，咁我大家唔使驚，我哋有人拉住，咁啲馬就企喺度諗住 stand by 做嗰個 pose 啦。點知嗰時阿元華哥，佢識騎馬，佢喺度玩啊，自己喺度跑馬，見到我隻馬跟住佢一齊跑，我直情失控咁成個山跑啊！嚇到我直情跳馬咁滯，我仲要着住啲大馬褂啲袍嗰啲，總之成個經歷係冇得定。但係嗰陣時你覺得好辛苦，你已經唔想做，即係覺得係一個好慘痛嘅經歷。但係過後你睇翻，而一個原來係好令到你好有紀念嘅情景。係，喂，咁但係你嘅人生其實演藝界先啦，都幾得意嘅喎。本來你只係想做一個主持、播音員啫，或者主持啫，跟住就變咗淨嗰個軌道咧，係去咗電視喎。冇錯，係咯，係啊，即係如果而家諗翻起嘅時候，覺得咁特別嘅，同埋你自己本身咧，你嘅夢想
未必係做呢一行。我冇鋪排過呢樣嘢嘅。係咯，係啊。其實我夢想係想做工程師，因為我爸爸係工程師，咁但係佢讀完之後就打仗，咁打仗冇嘢起不特止，仲要走佬嗰啲咧，咁我就希望可以成日繼承父業嘅，但係後尾自己成績唔爭氣，根本上好難入到，咁所以做唔到咯。咁跟住你問我想做咩，我真係冇諗過嗰時候，咁但係就亂打亂撞。即係機緣巧合又好，上天安排好，我而家變成今天我就係咁。係咯，屋企人點樣睇你做奸角㗎？冇眼睇。咁啊係，你頭先求其咁講咧，又強姦啊！你諗下阿媽綁架啊，跟住拱人落樓啊！你真係咩衰嘢？乜嘢都衰過啦，真係乜都衰過做㗎。係，咁唔怪得網民啦，成日話咧，冇信佢。我冇小心啊！阿婆，佢喺隔離嘅話咧，佢講你埋佢咁多年之後 OK 㗎啦。嗱，點解我會咁講？因為我最記得真情我最多戲嗰時候咧，我媽咪喺加拿大㗎，我啲 auntie 仲同佢講：喂，你睇下你個仔啦，佢好犀利喺香港，如果咁樣，佢一集都冇睇過。咁我後尾問翻佢點解冇睇，佢其實有少少冇眼睇，佢都唔知點答我。即係佢做戲啫，佢唔識分㗎。即係唔可以話唔識分啦，但係佢覺得不是味兒咯，即係老人家可能嗰個諗法係咁。當然而家係兩件事啦，但係你入行，佢已經唔好贊成我入去娛樂圈，因為係對於傳統嘅老人家嚟講，呢啲係污染嘅地方嚟㗎嘛，大染缸嚟。係跟住入嚟見到你又問埋晒，即係城市追擊嗰啲問題，即係嗰啲仲爆管供書教學，你哋咁問埋嗰個飯盒係咩？你諗下，我明我阿媽嘅心態，我都戥佢真係陰公嗰陣時候，但係好彩我而家都做翻我自己想做，都做到啲咁所以希望媽咪 OK 啦嚇。係嗱，你不知不覺啦，入咗行30幾年啊嘛。係啊，我91啦，係咯。咁好啦，值唔值得？值得。係咯，值得咁你得啦，呢一句已經。但係中間過程辛苦咯，即係頭先你聽我咁講，我而家咁講翻轉頭，梗係可以淡然一笑啦，哥。你諗下嗰陣時候，真係隨時你都唔知點。咁，但係我都覺得大家都想同啲朋友講就係，即係對啲年青人，你一來我有幾個教訓賴晒嘢嘅，就係即係例如你讀書嗰時候，千祈唔好因為你身邊嘅朋友讀咩，你會覺得你自己都係，千祈唔好。到時你搞到亂晒大龍，你自己翻唔到轉頭。咁二就係你一定要你做嗰份工作，你一定要對佢有一個 passion 先得。即係好似電台咁，你點捱啫？即係但係唔係一定好嘅喎。你到時又計分，咪又要寫信，又要淨係計龍虎榜啲分。咁你日日坐喺度就係做呢啲好你覺得好無聊嘅事。咁但係原來你對呢份工作嘅熱愛可以引申到你繼續堅持落去，去到可能某一個地方、某一個地步。唔係啲人成日話咧，前輩都係咁講嘅。不過我唔知啲後生仔啱唔啱聽啦，就係話要抵得諗。所謂蝕下底咯，其實呢個真係嘅，即係呢個我唔係喺度 hea 大家咧，即係譬如頭先阿子成我講咯，喂，佢做一年咧，好鬼悶嘅文書工作，鬼唔知一入電台梗係想做節目噶啦，咁係咯，但係冇法咯。咁但係呢啲我唔覺得係所謂嘅抵得諗咯，我覺得過程當中總會有啲嘢學到嘅，一定有係咯，你唔好淨係用金錢嚟去衡量咯，同埋有時你抵得諗少少咧，你引申到將來有無限嘅一個機遇嘅，即係我覺得會一定，所以有時唔需要計算得咁真準。我俾50，你一定要俾翻50，我冇呢啲嘢嘅。唔緊要。喂，如果要阿子成啊死啦，跟住又係跳出咗咧，唔係你做功課嗰啲嘢，用一隻歌去概括咧，你嘅演藝圈，你覺得有邊一個最？你俾嗰5隻，我諗咗4個禮拜，你而家突然間叫我諗一首歌，即係唔係 ？OK， 我記得啦，都係嗰首，都係邊隻？一生何求。哦，係。嗱，即係你唔好斟酌裏邊嘅歌詞先，淨係個歌名。其實我覺得我去到今時今日，無論喺演藝又好，喺電台又好，真係你仲想點啊？唔係係好 match 嘅，真係好 match 嘅。OK 嘅，係啊，咪呢隻歌曲確實係嘅。你就算我唔理你人生發生咩事啊，你當中 drop 落去咧，咦係喎，係啊，即係好多嘅人生嘅智慧咧，同埋嗰種嘅做人處世嘅。嗰種嘅唏噓又好啊，或者當中嘅領悟咧，係喺字裏行間咧，全部出晒嚟。冇錯，係咯。咁你會唔會係嗰隻咧？即係聽歌係會好感觸，甚至會落淚嘅人嚟？會。最嚴重嗰隻悲秋。好悲喎！呢隻真係。係啊。呢隻可能大家未必好熟悉。大家一定要聽，但係我真係好希望大家。係台灣嘅一位女歌手嚟，呢個歌好好聽，佢有好多獨白嘅。冇錯。咁點解我咁中意呢首歌曲咧？有個背後故事嘅，呢個就係我邂逅我老婆嗰時候，大家都悲秋喎。係啊，邂逅喂大佬，呢個唔係我哋中間嘅歌，但係我哋邂逅嗰時候，呢首歌正我同佢都好似
但係啲人都麻麻地㗎，播得唔 OK 㗎，我中意㗎。我好中意，我嗰時候就係我識佢嗰時候，大家個談論話題就由悲秋開始。即係大家都好中意，雖然係好悲啦，但係大家都好中意黃國倫嗰個獨白，加上陳亞玲嗰種演繹嘅，成件事咧係好悲。但係就係我同佢可以產生話題啊，或者有一個共鳴，有一個大家嘅係咯個嘢就係呢首歌咯。所以點解你要問就係咁？跟住你真係搭真裏邊所聽嘅，哇！成個意境，我講好早期，我初聽係一聽一次喊一次，聽一次喊一次。咁點解會喊咧？感觸咯，即係感觸嘅佢哋裏邊所講嘅東西咯，裏邊有嘢，同埋首歌嘅意境 create 得好好，我到而家都好中意嘅首歌，個旋律好好聽嘅，係咯。好啦，本來咧其實阿子誠咧就揀咗隻歌曲咧，我揀5隻嘅，5隻。本來我意思話你本來有一隻歌曲咧就真係咧講你同阿 Claudia 嘅太太咁。咁好啦，咁嗰隻歌本來你係揀咩㗎？本來唔係本來，唔係而家可以講嘅係咯，乜本咩鬼來嘅係。唔係，其實我同佢都有幾隻歌存在，但係如果你話最終結局嗰首歌，唔係即係結局，即係嗰首最具代表性咧，就係安仔嘅首許志安就唯獨你是不可取替嘅。點解啊？因為我哋大家都好中意呢一首歌，當然呢首歌嘅最原先我哋大家中意今生注定啦，咁但係後尾原來再更加貼切嘅歌詞。我將佢擺咗落我哋結婚嗰個 video 裏邊嘅主題，即係嘅 background music，就係唯獨你是不可取替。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同佢之間嘅一首歌，我會講呢首咯。係，即係你覺得呢首歌嘅歌詞嘅內容就好形容咗你哋，形容到嚇，即係難得喺人生裏邊可以遇到佢，同埋大家又係喺當中可以有互相扶持啊嘅一種感覺我覺得就係呢首歌。嗱，我哋兩公婆我都認識咗一段幾長嘅時間啦。喺我認知裏邊咧，其實 Claudia 好有性格嘅。有㗎。你哋兩個點可以維持到咁好嘅關係咧？有冇啲咩秘訣？其實中間又係經歷過好多嘢咯，即係同我頭先我所講俾你聽，我自己工作上面嘅人生所經歷嘅差唔多。如果我講其中一單咧，可以講得嘅。喂，我哋周不時。做咩啊？周不時都有想殺人咁樣嘅女人，有熱戰有冷戰，咁正常。係啊，但係去到一個地步，係真係分手咁滯㗎，即係仲要無數次。唔係啊，我呢啲先棘啊，即係我同我以前嗰啲咧，就冇乜點嗌過交，跟住啲人咧就係話咁先死，一嚟咧就會拜拜㗎啦。哦，所以你應該呢啲咧係咁樣咧，高低起伏啊，好多咧反而咧就可以維持。係咩？我第一次聽喎。係咯，即係我啫，即係大家相敬如賓之後，突然間分手。唔係啊，即係一嘢嗰下就可以拗到好激。咁但係之前有冷戰㗎嘛？咁梗係有啦。係啦，即係嗰啲咯。係。咁我哋唔係咁，但係因為我老婆嘅性格咧，就係偏向一定要有咩講清楚，即係可能因為女仔佢都 strong 㗎。係啊，佢好 strong。即係偏向一定要有咩你講清楚，而我性格係偏向咩都唔講嘅。哦，即係我覺得嗱喺佢最 hit 嗰個時，即係最熱辣火熱係啦，咁避一避嗰個火熄細啲啦，咁好啲。啊，斷到唔係嘅，越燒越大嘅，可以喺佢嘅身上面。係，咁我咪開始慢慢，即係其實中間經過大家無數嘅包容、磨合、分手、冷戰，直至到覺得你分手意思係結咗婚定係咩啊？未結婚嘅，未結婚就當然有好多萬次分手啦，直情好多萬次分手。喂，真係嗱，你真係唔講我真係唔知喎。係啊，我以為你哋係好磨合得好好嘅。唔係，開頭好辛苦。開頭大家因為我同佢係兩個世界嘅人嚟㗎，基本上。但係又咁啊，係要兩個世界嘅人一樣先至可以係一對。如果我同佢係咁樣，就大家分咗好耐㗎啦，即係撞到爆㗎嘛，直情。係啊。咁而家我哋結咗20幾年婚啦，即係咁相處咗30幾年啦嘛，嗰時候。咁大家喺中間發現到一樣嘢就係其實你要學識點樣欣賞對方嘅好處咯。係。咁而佢亦都教識咗我，當有咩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哋要有份同理心，因為好多時我哋唔係嘅。係你唔使咁嘅，我成日都咁樣，我俾佢鬧㗎。即係佢譬如發生咩事，你唔好咁諗，使乜咁諗啫？做人係，但係佢原來佢上天創造佢就係咁嘅性格嚟嘅嘛。你叫佢唔好諗唔得㗎喎。咁反而你唔好唔叫佢唔好諗，你試下將佢擺咗喺你自己裏邊。如果我係佢，我會點咧？即係我有同理心，咁我就會識得點樣去安慰多啲。係陪伴聆聽都好重要。即係呢啲係全部係磨到平晒先翻到嚟咁樣。宗教係咪有幫助咧？都有嘅，對你哋兩個嗰個關係嘅有嘅。因為我大家都係基督徒啦，咁有咩東西嘅時候，我哋都會翻去祈禱啦。係同埋有時我哋因為我哋都有啲宗教背景，好多時候當我哋去到某啲，我哋唔會去到好極端位。係咁，你會諗緊聖經上面教我哋做嘅東西，我哋應該係愛是恒久又忍耐啊嘛，即係呢啲東西係幫助到我哋咯。
喂，寵物咧嗱喺你哋嘅人生當中咧，即係子誠或者 Claudia 都係啦，佢哋兩個人第一都好中意音樂啦。另外咧，我諗寵物喺你嘅人生嘅比重咧係非常重要嘅。寵物喺佢嘅生命係重要好多，係咪啊？即係其實開頭我對寵物冇乜感覺，係佢影響咗你咯。影響我開頭我自己試過養我隻狗，我嗰陣時養我隻狗，我養唔到咧，我俾咗佢養啊。即係但我完全冇任何掛念之心嘅，即係你諗你有冇幾冷血嗰時？哇！你同我養啦，咁果然你去翻呢一個咧戲劇當中嘅間角啊，係咯。即係嗰時我對動物嘅感覺唔大嘅。係。咁直至同佢一齊之後，佢好中意狗。係。跟住我哋大家一齊係咯，一嚟撫養，我哋而家到而家都已經有成7-8隻啦。你屋企有7-8隻狗啊？走咗啦。我走咗，即係而家剩翻4隻。但係你最高峰嘅時間同一時間養幾多隻啊？就係而家咯，4隻。嗱，仲有4隻唔係細狗啊，唔係兩隻大兩隻細，係咯，都係咯，兩隻大喎，大嘅嚟都唔係嗰啲咩阿拉斯加嗰啲，唔係嗰啲，唔係我哋嗰啲都係普通唐狗嚟嘅，即係都係中型 size 唐狗，我哋係領養翻嚟嘅兩隻。係，舊時我哋要買狗嗰時唔興㗎嘛，我哋養北京啦，我哋養臘腸啦，養芝娃娃啦，即係嗰啲先嘅。係，咁後尾一路走下，咁我哋我老婆好得意嘅，有啲人就話：喂，你好多人養完狗之後，嗰啲狗走咗咧，佢就唔想再養。係啊，驚嘅，頂唔順。我老婆調翻轉，佢一定要再養，佢先至睇到生命嗰種嘅盼望，生生不息嗰種盼望。即係佢啱啱調翻轉，佢係一個好少數㗎，即係異數嚟嘅。好多人真係唔想再。我見到我自己都唔敢養，即係我覺得好傷心。會走一隻你，哇！大佬陪你10幾年。咁但係佢唔係，佢覺得我有呢一份愛，我可以再繼續延續落去。係咁又可以養多隻我，咁先睇到生命嗰種循環不息，即係佢係咁睇。好啦，喺你養過嘅寵物當中，最難忘係邊隻啊？有咩故事發生過？哇！每隻寵物都有佢自己好獨特嘅故事㗎。最難忘，我諗應該係我哋好錫嘅一隻北京咯，但係其實你話有咩難忘嘅經歷，唔係有啲咩哇驚天地泣鬼神嗰啲，而係同佢相處嘅過程，我哋最錫佢呢一隻。點解最錫佢咧？因為我老婆好中意北京狗，啲扁頭扁地嗰啲。係咯。咁嗰時佢係好得意嘅，全白色嘅北京嚟嘅。咁同佢相處好，我老婆話最錫佢呢隻狗。咁佢一路都陪到我哋最後尾。我老婆佢點樣？佢係最後尾器官已經去到差唔多衰竭嘅啦。係。咁係哇，好難過。係佢差唔多最後一口氣嗰陣時候，我老婆帶佢醫生度打針走，我哋唔想佢再辛苦，即係直情要睇住佢打針，然後送走佢，即係嗰隻佢已經嗰陣時嗰陣佢唔係好老，13歲、14歲，即係咁上下。咁但係同我哋相處嘅過程，因為可能我哋嗰時唔係養咁多狗，咁我哋對佢嗰個呵護啊，或者個重視更加大。咁而家我哋有兩大有兩細，哇，走來走去成班友，搞到我哋亂晒龍。咁即係嗰個照顧嗰個時間可能分薄咗咯。嗰時我哋係好錫佢。咁你係咪你同阿 Claudia 都係約定咗咧？我哋不如就係以呢啲狗狗作為你哋好似嘅下一代，就 rather than 咧自己有下一代。其實都係呢樣嘢嚟嘅，但係我哋冇話特登係因為養狗狗而有下一代，而係我再同佢結婚嗰時，佢係我 second marriage 嚟㗎啦，已經係。咁我哋已經一把年紀㗎啦嘛。咁唔係啫 ，OK 啦。你諗下，我結婚20年，我而家22蚊搭車咯。咁得嘅，有心有力嘅。我即係驚我驚啲小朋友再大嘅時候，你已經辛苦。哇！你即係好辛苦。咁所以係我哋一個共識就係咁。係。好啦，如果而家一個人生路啦，行到呢個階段啦，子誠有啲咩嘢你仲想做㗎？其實好笑，我一靜不如一動啦。係成個過程裏邊，無論呢個娛樂圈經歷過幾大嘅翻天覆地，包括當年有數碼電台嘅出現啦，大班挖角啊，王維基挖角啊，其實我都有啲咁嘅接觸嘅。你都有參與嘅喎，係我有參與，兩邊都有參與過。咁但係我啲依然留守喺香港電台同埋無線電視。係咁就你睇到我人，其實我係一動不如一靜嘅。其實對於我嚟講，所以你問我而家，我依然希望繼續做好我呢個節目啦。係咁音樂情人可以將更多，但係唔單止係音樂啦，因為播咗20幾年，來去都係嗰啲歌啫，好老實講。咁你喺呢啲歌裏面點樣可以再將一啲更我希望可以將一啲更好嘅信息，好嘅意思係一啲有意思嘅信息，有啲正面嘅東西咧，
可以帶到俾而家呢個咁暴戾啊，或者咁煩躁嘅社會，唔係咁多打仗嘅世界。即係聽到真係係咯，人嘅心靈係需要安靜，而音樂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療愈。咁如果你身為 DJ， 我希望你都寄餅帶俾阿 Donald Trump 咯，咁樣。係，寄俾佢喂你啊！仲要鬧佢，你可以鬧佢啊！係咯，真係我真係冇啊！係，咁係一件係嘅，即係等於我最近咪做咗一個電台歲月音樂會。係啊係。咁係會又會又再次提醒我哋咧，即係作為傳媒人或者做主持人咧嘅嗰個道德同埋責任。係。即係好似講到咧好誇張咁樣，但係喂係要有。唔係嗰陣時我哋嘅 training 都係咁樣俾呢個 concept，但係而家後生啲唔覺嘅，佢就咁坐喺度講嘢，就我未必想捉高打船啊 ，sorry， 唔好意思。係。即係但係我哋個 training 或者新歌俾我哋嗰個概念個思想係呢啲概念，你攞到一個公共嘅廣播空間嘅時候，你有責任，你唔係亂咁講嘢，唔係亂咁播嘢，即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能夠影響到社會嘅東西，而正面影響到，即係嗰樣咯。係好啦，最後啦，要問阿子誠啦，哇，好嘢喎！結果真係冇講我啲歌，唔係講一隻都好，係啦，我自己諗到一隻嘅，唔係講兩隻。嗱，始終音樂情人啦，一個早幾耐啊？幾多年啊？好受歡迎。我接手嗰時候係05年嘅。你係接手馮偉堂噶嘛？冇錯，係啦，05年，哇，即係20年咯，21年，今年21年係。好啦，最難忘嘅聽眾同佢一個接觸，即係可能係書信往還啊，或者係即係總之係咯，同佢哋嘅交接有啲乜嘢嘅難忘事發生？21年嘅一個咁嗱，其中有一個聽眾就係有一件喜事，一件唔好喜事嚟嘅。咁如果你講喜事就係我做嗰個節目有點唱嘅環節㗎嘛。咁由初佢哋有一男一女佢哋嘅相識，而屋企極度反對嘅情況底下，各自寫信俾我講翻佢嘅心路歷程，然後各自點唱俾對方聽，都覺得佢哋應該冇機會走埋一齊嘅。到後來有一日，佢哋寄一幅請帖俾我，咁溫馨喎，係啊，好開心。咁跟住佢仲話可唔可以邀請我出席？係，咁我第一次出席聽眾嘅婚禮。咁點解你做煮飯？我係搬禮啫，大佬。但係好正喎，感覺係哇冇得定，而家變咗。唔係佢當你係屋企人啊？係啊，因為我比佢屋企人更加清楚佢兩個嘅相交過程啊。呢個好多嘢唔講俾屋企人聽嘛。係啊。好啦，呢個係開心事。開心咯，唔開心嗰個就係有一個好有 talent， 佢對寫文章，佢就係佢其實 inspire 我喺我節目裏邊成日寫嘢，inspire 我寫嘢嘅一個女仔。係，佢成日寫好多我覺得好有深度嘅文章，散文嚟嘅。即係佢寄俾你，係啊，哦 OK，有時我試過喺節目裏面讀㗎啦，嗰時有佢唔單係寫嘢叻，佢畫畫都好叻，咁佢又畫我啲樣啊，佢又中意 Danny 啊咁樣，即係曾經俾咗好多，佢又定期又會俾啲文章我啊，即係寫散文啊畫俾我咁，咁直至到一日我收到個消息，佢離開咗呢個世界，咁佢屋企人後尾將佢離開之前，佢特登有啲嘢寫住要俾鄭子誠，叫佢知道。包括咗佢儲埋晒一沓佢寫關於我嘅文章。同以前冇俾過你，冇俾我。同埋佢有一兩個佢自己覺得係人生裏邊最重要嘅一啲嘅物件啊。咁佢屋企人就寄咗嚟俾我。佢話一個女仔叫 Josephine， 咁佢寄咗嚟電台俾我。佢話佢臨走之前話叫我哋一定要俾你。咁你收到個黑點？係咪我媽唔認得？係咯。真唔係講笑，真係喎呢個，喂，連我啲冷血嘅可能我都搞唔掂喎，係咯，真係，但係真係好，有時上天真係我唔即係天妒英才，佢寫文章畫畫嗰種靚嘅程度，嗰份心裏邊嗰份嘅單純冇機心，即係你睇得到嘅，即係現今世上好難揾，咁都10幾年前嘅事啦，係啊，即係呢啲我最大感覺。明白，好的嗱咁啊，今日再一次多謝阿子誠啦，多謝國峰，好正啊！即係聽佢嗰個人生古仔咧，呢個人生古仔其實都幾波濤洶湧，犀利啊！係諗翻轉頭，我都坐喺度笑咋，其實我當年喊咗好多，其實係，所以咪話咯，呢啲就係人生嘅閲歷，可以令到個人成長噶。雖然過程咧係辛苦嘅，佢都有好多嘅，OK 啦。好啦，今次再一次多謝子誠，多謝國峰，多謝晒，多謝。請大家記住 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啦，同埋撳鐘仔。